面就賢者威風就佔先咗嘅，包裝天王就第2位啊，金風萬里就第3。咁啊，暫時就見到前面嘅馬就會當零，咁啊，但係呢，咁啊都聽到響起鐘聲咁喎。咁啊後啲嘅馬啦，龍傲凌羅啦，出邊啊志滿同行啦。好啦，最後200米啦，埋邊佔先仲係呢隻賢者威風啊。咁啊，但係呢個時候金風萬里追緊上嚟，出邊會當零都衝，外邊仲有隻志滿同行啊。好啦，最後100米到啦，金風萬里佔先，會當零過佢出邊呢。Hello 大家好，啱啱睇完一場好無稽嘅第8場賽事無效嚇。其實咧成件事咧，如果大家臨場聽唔到董事喺賽後嘅解話咧，好簡單咁樣去複述一次啦嚇。咁第8場4班千二咧就賽事無效嘅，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一起步嗰陣咧，有一隻馬咧就墮咗馬，超越夢想掉咗阿潘明輝落嚟，咁跟住咧，隻馬又捉唔翻喎，亂咁走喎，周圍走喎，咁所以咧，驚佢咧掉頭走就撞到咧入直路嗰紮馬啊，咁所以咧，基於安全為理由咧，就取消賽事啦。咁取消賽事嘅方法咧，就係喺約莫咧轉彎轉正直路咁滯嘅時候，約莫500米度啦吓，咁咧就響起個警報聲啊，咁都好大聲啊，警報聲啊，全場都應該聽到噶啦啊。咁弊在咧就係後面嗰紮咧就聽到收停咗，前面嗰紮聽唔到，繼續跑啊。周俊樂啊、杜婉欣頭先都見到啊，好落力仲騎緊噶，好似鬥拉士咁樣吓。咁最後咧就賽事無效取消咗，就係咁啦。咁其實成件事咧，如果你話基於安全為理由咧，即係驚我超越夢想撞到嗰紮豬馬群咧，咁係好合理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安全最緊要啊。最大嘅問題係，喂，點解有紮騎師聽到，有紮騎師好似聽唔到咁樣？因為其實如果你齊收停嘅話，冇嘢噶嘛。而家啲人最唔鋸係，喂，我買嗰3隻過咗終點先喎，點解冇錢收？我中嘅喎，點解我冇錢收？喂，個關鍵就係有啲人騎，有啲人唔騎咁樣。好啦，咁唯有自己安慰自己先。我首先安慰下一啲買咗頭3名嘅朋友啊，本身有錢收嘅，咁後面有紮馬都真係冇騎嘅，咁可能佢哋騎咗會過你啊，係咪先？雖然我覺得呢一場好似都幾優劣分明咁樣啦吓，咁事實上真係嘅，後面譬如話田雞啊、布文啊、何澤堯嗰隻幾隻咧，其實阿楊文麟都係冇乜點騎噶啦。全場最醒咧，係田雞喎，呢一場馬啊，有幾醒咧？佢第一個收嘅。喂，好大機會係因為咧，其實前面嗰扎嘅騎師咧，佢真係聽唔到。你又唔好話怪佢哋聽唔到啊。佢哋好 focus 去跑馬，同埋前面咧個主馬群咧劈馬一嚿嘅時候咧，嗰啲馬蹄聲咧，有機會真係覆蓋咗嗰個警報聲。或者聽到與唔聽到之間，咁佢好專心跑緊馬嘅時候，有時候真係，喂，我好專心做緊嘢，我阿媽嗌我嘅話，我都唔係好聽到，係啊。你搵個美女喺我前面，我都未必話留意到。當我埋頭苦幹做緊嘢嗰陣，咁所以冇得怪啊，周俊樂啊，或者杜婉欣佢哋嘅。杜婉欣麥道朗可能係唔係好熟嗰個嘅規例啊，即係我唔知啊，原來咁樣響就要收嘅。但係你話周俊樂啊 ，even 你話奧爾文咧，佢哋可能真係聽唔到。而據我所知咧，周俊樂係好無奈嘅，同埋佢真係聽唔到，係啊，所以先夠騎㗎嘛。咁你喂響咗警報聲咁冇噶啦，賽事無效，做咩要嘥力嘅啫？所以佢好無奈，翻到嚟都冇計係嘛，佢都攤晒手板，冇晒符啊，唯有當唔好彩啦。至於後邊啊，有啲騎師咧就騎與唔騎之間啊，仲得意嘅，我哋都要睇翻 replay 嘅，唔該。嗱，首先望下何澤堯啊，佢都精嘅，佢聽到聲咧，佢唔騎噶啦。不過咧，好笑在咩？佢後尾望一望左，望一望右，喂，你哋班有狼噶，仲騎？佢俾翻2步嘅，佢有啲猶豫嘅。另外一個猶豫咧，就係入邊安都阿布文，佢其實都好早收噶啦。後尾啊，望一望。唔係喎，你哋騎緊我幻平喎，呢鋪係唔通思覺失調？佢繼續騎，佢唔騎邊騎，好好笑啊！潘頓都係喎，潘頓喺前面咧，其實佢想收嘅嗰下，佢收咗一下之後咧，佢望麥道朗又騎緊，
杜遠恩又騎緊，佢哋唔知規矩啊？唔係喎，喂，出邊嗰兩個周俊樂、奧爾文又騎嘅，佢又騎翻兩步。更重要嘅係，因為最後就超越夢想根本冇行翻轉頭啊嘛，佢走咗去第二邊啊嘛，所以啲騎師好猶豫，我前面冇嘢喎。嗰隻超越夢想最後係冇掉頭去撞嗰紮轉馬群啊嘛，都冇去過嗰個位添啊，反而係走咗另一邊咁樣啊，咁咪虛驚一場啦。咁所以啲騎師咪我又聽到聽唔到之間，跟住前面咪冇嘢咁騎乜鬼，唔係即係停乜鬼，咪繼續騎咯，就係咁啦。咁當然啦，有啲老親啦，係咪？即係會當年嗰啲係用真力嘅呢場，金風萬里嗰啲唔係。我啦用嗰場真力啊，志滿同行又走咗光啊！我諗啊幕後都唔係咁，即係高興嘅，係咁變相變咗笑料，咁變笑料都可以都好過變呢個災難嘅，變意外嘅係咪？即係雖然馬會都要檢討嘅，究竟喂你下鋪嗰啲警報聲，你點樣 make sure 嗰啲騎師唔係你眼望我眼，而係好明確話俾你聽，喂收停啊，喂停啊，即係停咁樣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下次係有意外嘅時候，咁啲騎師咪話煙係咪？今次冇事啫，冇事就當笑料，有時又唔係笑料嚟噶啦，咁悲劇嚟噶啦。係咁第二樣嘢就係喺評估究竟停唔停賽事嘅時候，同埋響鐘嗰個時間點，我諗都要好小心去拿捏咯。因為今次響鐘係響得比較遲嘅，我係嫌響得比較遲。我記得上次響鐘即係快步速泥地布紋跌咗落嚟，咁隻馬攤咗喺度唔喐。其實嗰次泥地咧，對面直路已經響緊鐘噶啦，轉彎開始轉彎已經響鐘啦，直路彎。我諗今次係500米，係轉完個彎噶啦喎，嗰個位已經你先響鐘咧。喂，可能啲騎師淨係 focus 喺跑，更加有專注咯。喂，到直路踩噶啦，聽唔到真係唔出奇。所以我係嫌，我覺得今鋪係因為你想穩陣。唔想任何騎師承擔安全嘅風險，合理，但係就唔該當機立斷，再早啲。如果你喺對面800、700已經開始咁，你認為隻馬位不受操控啊，周圍走啊，唔知會唔會走去嗰度啊？有呢一個嘅風險，就算風險低啲都好，都唔好去承受，因為唔係你去承受，係班騎師去承受。如果咁嘅時候，依大個位仲就唔該係早啲咁停，就唔係去到500、400啲騎師真係聽唔到㗎啦嗰個位。所以我覺得今次係因為咁樣而有一個咁尷尬嘅場面，亦都令到買咗啲人就有啲嬲咁樣咯。冇辦法啊，唯有怪買即係自己黑仔啦。好啊，咁今段片嚟到呢度，你哋又點睇呢一單料咧？咁啊可以留言再開戰啦，我哋即係再傾下啦，交流下啦。咁同埋記得 like 呢一條片啊！